我14歲入行嘅戲棚，嗰時嘅心境後生咯，學識一門手藝先走去玩。而家即係話學咗之後，即係一個藝術品出咗嚟之後，會自己覺得好有滿足感。而家做戲棚計咧，唔超過25個人，可以設計個戲棚出嚟咧，我可以擔保講唔超過5個人。我成日同佢講話我退休啦，佢成日都話㗎，你唔好唔做啊，大哥！如果你唔做嘅，我哋就冇乜大戲做㗎啦喺戶外。人哋稱呼我叫大哥成，我就係搭戲棚嘅師傅嚟㗎。我負責設計個戲棚嘅，我做咗40幾年。我全香港都差唔多搭過晒㗎啦，大澳啊、長洲啊、南丫島啊、荔枝窩啊呢啲離島我都差唔多做過晒㗎。佢嘅功能係俾人哋做粵劇、紅聖誕咯、侯王爺咯，同埋趙棚咯。呢個叫金鐘棚，金鐘棚即係而家咁你咁樣斜上去㗎。呢個戲棚咁啊要20日到啦，要技巧㗎，因為戲棚係個力學嚟㗎嘛，你一定要做地下對地基都係要地基先㗎啦，唔係你點樣起上去啊？由第一條杉開始，一路升上去啦，做上去啦。嗱，呢個係戲棚嘅內籠，呢邊咧就係呢個戲棚嘅舞台，後邊就叫後台，多數都係啲小生嘅化妝間。同埋呢度就係我哋啲觀眾咧就坐嘅地方。點解會斜上去咧？因為呢度有4尺高，睇戲嗰時可以唔使惡對個頭嚟睇戲。嗱，呢條咧我哋叫做風牆，就係呢個棚唔好俾佢坐出去，好齊整㗎呢條風牆。同埋咧，佢係好大碌㗎，你唔粗唔大碌呢邊度食到力咧？我哋叫做排山，做完排山之後咧，就會呢個棚咁會篤大檐柱。同埋而家你篤緊呢啲柱咧，我哋第陣時全部都唔要嘅，呢度係坐人㗎啦。你冇理由有柱喺度擋住人睇戲㗎嘛？睇唔睇條杉啊？3駁杉嘅，2條一邊，中間有一條，一個彎道喺度嘅。個作用就係擔住上邊所有嘢㗎啦。第陣時嘅鐵皮啊，擔住佢嘅，全部上面都係冚升鐵皮㗎。你覺唔覺得全部都有斜水啦？咁咪落雨，升鐵皮啲水咪一路流落下邊咯，斜落去我嘅戲棚嘅外邊去。同埋我哋冚升鐵皮都有個講究㗎，每一張係一路搭落去，咁啊縫子唔會漏水入去咯。危險啊，梗有㗎啦，搭棚受傷梗有啦，俾啲竹刮到啊，或者啲鋸啊揩親啊咁咯。風雨不改你話，因為趕貨啊嘛，好似落雨咪做地下咯，就唔好擒上邊咯，上面線啊嘛。我中意戲棚咯，係我設計出嚟㗎嘛。我每一罅，我哋嘅每一條杉之間係幾多尺，同埋嗰個斜度，個斜度先可以擔住上面係幾噸嘢嚟㗎。咁樣都起到一個戲棚出嚟，嗰個成功感好緊要㗎。最難忘就係做過一屆就係60年一屆打醮，60年喎，我一生人只係做一次啫喎。嗰個戲棚就係上水粉嶺圍，佢係全香港數一數二大㗎啦。戲棚同埋粵劇梗係息息相關㗎啦，啱唔啱？冇戲棚你就冇得戶外喺度做大戲，咁戲棚都屬於戶外㗎嘛。我叫劉培傑，咁我係鴻運粵劇團嘅第2任班主。其實我哋班主咧，主要就係籌備啲演員、音樂師傅、鬥劇目。咁至於每個搭得台板嘅老官咧，其實佢都花咗好多嗰個努力啦。嚇，因為講真啦，台上3分鐘，台下10年功，真事嚟嘅。我主要就係演神功戲多嘅，始終神功戲嗰個氣氛係濃厚好多，係會熱鬧好多。喺戲棚你可以好自由地食下嘢啊，飲下嘢啊，傾下偈啊。尤其是啲武師咧，喺個戲棚嗰度打關鬥嗰陣時咧，搭啲台板聲咧，嗰個感覺係我覺得係好正嘅。
打醮就10年一次，咁人生有幾個10年呢？所以佢哋係一個好大嘅盛會，咁變咗我哋係會更加要小心處理咯。咁我哋係息息相關嘅，其實就係冇戲棚，我哋係演唔到戲嘅。咁而家其實戲棚係我哋都幾擔心搭棚師傅嗰個去向啊，因為幾年疫情咧，以我所知，搭棚師傅好多已經係轉咗行，咁所以都好多謝啲搭棚師傅啦。喺而家一個咁嘅環境下，佢哋都好辛苦咁搭到咁大個棚，俾我哋一個好安全、好舒服地咁樣去演出。所以有陣時我哋都會同啲搭棚師傅，喂，加油啊！頂住啊！你搞唔掂個棚，我冇戲做啊！佢話冇，我退休咧，佢哋冇戲棚就做唔到戲噶啦，即係好老實噶，冇咩人嚟入行呢個搭戲棚嘅，辛苦啊嘛，日曬雨淋啊嘛，啲後生仔唔會入嚟學噶。我印象中咧，以前唔係家家戶戶係會有電視機咁，冇上網啊，冇娛樂，佢哋唯一一樣嘢就係欣賞粵劇啊咁樣情況咯。以前一年係有10幾台戲嘅，其實而家壓力就開始緊㗎啦。因為點解咧？搞一個醮約或者每個檔期演一台戲係唔少嘢㗎，嗰個費用係講緊100-200萬，甚至乎幾百萬，真係唔容易㗎。演一場陣係啲村民要去攞咁大筆經費，咁疫情變咗佢哋一個習慣，咦？唔做好似冇乜嘢喎。而家後生嗰啲可能未必欣賞到咧，個棚冷清清冇人睇，所以都有壓力㗎。所以我都真係希望搭棚嗰個環境可以繼續傳承，咁希望多啲觀眾去支持下我哋嘅戲棚嘅戲。